再嚟個。係咪好過癮咧？為緊奶奶。我係食得好微棍咯，都係要買過。係啊，阿姨婆婆行出嚟啦。豬仔，嗰啲啊，跟住影緊你啊，跟住啲啊，邊度啊？睇下 BB 食奶個樣先。真係幾細個。係啊。好似盒煙咁樣。方便咯。係咯。唔使咁重咯。幾滋味啊 ！BB 食奶食嗰個樣。有一陣先，下一陣又飲一陣。係啊，冇吹嘅。因為佢2次啦。係啊。你話方便啲嘛？唔使嗰個咁笨重。嗰個都神神地嘅啦，啲電佢得。哦，係啊，耐冇用啊嘛，係咯。話幾多年冇俾拍過嘢啊，老豆。對上一次咪就係影阿 Avy 佢哋爬地嗰次啊。係咯。哇！又拍過啊！我啱啱你個仔嗰次出獄咯，又影得冇乜點影。有冇食㗎？而家佢？梗有啦，我呢啲盒係攞嚟裝咩嘅？係啊。係啊。細盒嘅喎。啱㗎啦，其實再滿都好多㗎咯，一盒。4盒啊，3盒啊？3盒。有4個盒。3個盒啫嘛。禮拜1攞蕉攞啊？你聽朝攞到咁長嘅？聽朝。即係聽朝啫嘛。聽朝嘅咩？咁即係點啊？我攞出去咯。唔煲㗎咯喎，係嘛？係。唔係咯，再煲先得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哇！唔知夠唔夠腍添喎？煲腍啲㗎你咁講，再開翻個火煲，試一嚿先。係啊，一路影緊㗎。知唔知道啊？係㗎，靚仔啦。近鏡嗰個正面樣，佢個正面樣都係好醜樣。奶飲咗幾多先？差唔多飲晒咯。係啊，慢慢啦。哇！幾響啊，有聲喎。味就夠味，不過呢啲肉咧未滲得透啲食水啫，比較白啲啫。你今晚又浸一晚咧，都 OK 嘅係嘛？再煲下佢一陣間。腍唔腍啊？腍喎，你我唔食喎。腍就腍，不過未熟夠喎。拎住個羹滴汁喎。啊！睇邊個係攞輪真係扯晒啊！真係啊？係啊！我都冇話屌。呢啲真。